近嚟咧喺屋企啦，冇得出去行下街啊，飲下茶啊，食下飯啊咁於是咧就好猛陣啦。最好煲咩湯水咧？就係清心火嘅湯水啦。乜嘢可以清心火嘅咧？嗱，麥冬可以清心火嘅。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阿媽廚房發猛陣嘅人咧就啱飲噶啦，一日喺度發猛陣嗰啲嘢，無端端發猛陣嗰啲人最啱飲噶啦，唉。關於天冬同麥冬，網上睇到個故仔，麥冬同埋天冬喺仙界裏邊係兩姊妹嚟嘅。咁咧家姐係咩咧？原來天冬就係家姐，麥冬係妹妹喎。咁佢哋兩個咧本來係天上面生活噶，姊妹咧就見到凡間咧有個惡魔就叫做虛勞熱症，擾亂緊凡間，等佢哋個個都病喎。咁於是佢哋見到凡間咁多人病咁多疾苦，於是佢哋就話啦：我哋咧不如落去凡間嗰度咧就救佢哋啦。咁啊落凡間咯，點知咧氣流問題啦嚇。咁原來兩個嘅落腳點唔同咗喎。天冬姐姐就去咗河北、山東、甘肅嗰啲山谷啊、坡地啊、疏林同埋灌木叢喎。而阿麥冬妹妹咧，竟然咧就落腳咧，就去咗邊啊？秦嶺以南、浙江、四川、溪邊同埋臨夏，即係分開咗啦兩邊。唔緊要，佢哋咧都可以合力夾埋一齊咧，就幫助凡間民眾。妹妹性格咧就溫柔少少，個威力咧就細少少，就只係去到心嗰度啫。所以咧佢只係清心火。阿姐姐原來咧個性格就係爽直嘅，威力咧大過妹妹嘅，咁可以入到去腎嗰度咧就清除啲病毒。呢隻係咧嘅麥冬，又叫做麥門冬。妹妹咧就可能佢係溫柔，所以咧佢係甜嘅，冇咁甘嘅。未煲之前咧已經有3cm 咁長噶啦，有特大麥冬嚟嘅，有肥嘟嘟嘅。之後咧就會攞啲煲咗再作比拼。天冬咧個作用咧又係清心火，同埋對肺結嗰啲燥熱都可以用。幾通透，見到光噶，都成11cm 咁長嘅，個味道係甘得嚟咧，帶少少苦嘅，所以好多人咧就好中意阿妹妹嘅，成日都用麥冬嚟到泡水飲、焗水飲，或者係煲湯飲嘅，就好少話用阿大姐姐天冬嘅，多數人咧中意用阿妹妹阿麥冬。呢兩隻咧係藥材之一嚟嘅。用喺中藥嗰度咧，就通常咧有時會分開用，有時會一齊用，就睇嗰個醫師點樣判斷嚟到用咩藥啦。呢兩隻冬咧都係寒涼噶，孕婦千祈唔好飲啱，唔好焗水飲，冇你個份噶，唔該。嗰兩個材料咧，我就唔需要洗噶，因為咧佢已經係好乾淨。如果認為我安心啲啦，咁我咪沖一沖佢咯，就唔使浸喎，樣樣都要浸噶啲材料。水滾啦，而家我哋落啲肉啦落去嗰個水。有啲人會問，點解你成日都係熱水落肉呢？西式咧多數用骨頭啦，咁骨頭裏邊嘅雜質咧就比較多，所以咧就需要凍水。同肉係有分別嘅，肉嘅雜質咧就冇骨頭咁多噶。一遇到熱咧，受熱嘅表面就形成一個保護膜啦，就可以保留肉入邊鮮同埋甜啦。我哋而家加水，加麥冬。天冬就開大火，可能滾咗啦，嗰啲香味咧走出嚟啊！我睇下係咪先啊，真係喎。咁我問個小姐，你聞唔聞到香味啊？佢話我而家好燥啊，聞唔到啊。咁好啦，希望佢飲完呢個湯水之後咧，唔好咁燥，放油就轉中火，自己煲。煲好啦。天冬都煲到散咗啦，
話你睇麥冬，好似嗰啲仙女嗰啲裙咁。嗱，各位可以比拼下咧，煲咗之後嗰個脹卜卜嘅程度有幾大？嗱，可以脹到咁大嘅脹卜卜咁。嚟煲之前咧就係扁嘅、透明嘅，煲之後咧佢就變咗圓柱形咁樣樣噶啦，係咪？飲咗天冬麥冬，有啲人話咧，一入口咧好甘啊，個條脷嘅味蕾咧係好甘嘅，排骨苦瓜湯咁樣，但係落到喉嚨咧就好舒服噶，真係清腸胃，就好好瞓嘅。所以清心火啊或者煩躁咧都係有一定嘅作用。你哋可以試下煲，但係咧就一定要接受佢嘅甘嘅味道啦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嘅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咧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